嗱，各位網友大家好啊，又有華樂放主啊。咁今日咧就拆屋企人買嘅嘢啦。嗱，呢個我就唔會報價，因為咧屋企人買嗰啲咧，我費事去問咁多啦。咁即係係啦，咁啊，所以咧就唔報價啦，就淨係大家睇拆啲咩就算啦。好啦，睇個樣都好似好多包喎，係啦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又係八箱嚇咁樣啦。咁咧如果大家開始睇嘅話咧，有即係心水清嘅話咧，其實屋企人買啲嘢咧，同我啲嘢咧就個風格好唔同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都係可以咁啊更加好啦。咁啊希望大家又睇得開心啦。其實大家睇呢啲嘢都係希望即係睇得開心嘅咁樣啦。好啦，嗱咁啊逐件嚟啦嚇。咁呢有一件啦，呢件係啦。咁啊好輕身喎，睇下咩先嚇。好啦，呢度咧就係嗰啲拖鞋嚟嘅喎，咁啊睇清楚先嚇。呢啲咧應該係膠嚟嘅，係啦，係啦，應該係膠嚟嘅，係啦。咁呢啲拖鞋就係啦，呢啲就喺屋企入邊着啦，唔會再出街嘅啦，咁啊變咗衞生啲啦，係啦。呢個女裝嘅。好啦，跟住啦呢一個啦。先啦，呢個咩咧？哦，呢個又係零食嚟㗎啦，都唔算零食啦。呢個都係3隻松鼠啦，即係名牌貨啦。咁呢隻咧就係午餐肉嚟嘅，但係咧牛肉午餐肉啊。但係呢一隻係點解要買呢一種咧？因為佢咧每一片咧都係獨立包裝嘅。咁如果係即係譬如話攞翻工咁咧就食嘅話咧，咁就唔使話即係點講啊？即係新鮮好多咯，同埋唔使話切得即係擺喺度切得好多出嚟咁樣啦。咁呢個咧就直情係即係一塊一塊咁嘅。咁佢又話用安格斯嘅牛肉，我唔知點啦，唔知係咪真。不過三隻松鼠係出名嘅 ，OK 嘅。咁就咁樣就好方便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呢一包細包，我睇下咩先嚇。哦，呢一個我以前見過㗎啦，我都想買㗎啦，咁一直都冇買到啦。嗱，呢一隻咧就係咩嘢咧？就係手機顯微鏡嚟嘅，係啦，咁樣咧就係啦，手機顯微鏡。咁佢係夾喺個手機度咧，咁啊可以咧睇啲好細嘅嘢啦，咁樣。咁但係都係有限嘅啫，即係睇唔到細菌呢啲嘅咁樣啦。咁樣咧就不過可能屋企人唔知啊。佢呢啲夾住嘅鏡頭咧，只係得夾一個鏡頭㗎咋。咁而家嗰啲好興有3個鏡頭㗎嘛。咁呢個未必得，因為我以前咧上海咧買一啲咧就係就影相嘅廣角鏡嘅。咁咧就可以即係譬如話你去到外灘咁樣啦，咁影嗰啲嘢咧就唔夠闊噶嘛，咁用嗰個廣角鏡咧影到嘅。咁但係嗰個咧係適用於一個鏡頭㗎咋。我以前部舊機就得啦。咁新機咧3個鏡頭呢啲咧都我試過，我前2日先再執出嚟咧試過，都係唔係好得啊咁樣啦。所以我都擔心佢未必得呢個就佢60X 嘅60X 即係60倍啦，咁都幾細嘅，但係始終都睇唔到細菌咯。可以睇到植物纖維咧，都應該都得嘅。植物纖維睇得到，但係細菌應該睇唔到咁樣，係啦。好啦，跟住啦，呢一個咧就係咩嘢咧？咦，有個咁嘅嘢喎？呢啲係咩嚟㗎？哦，係咪梳嚟㗎？而且發紅梳咁嗱，呢個我真係唔知點用啦。呢個呢啲咁啊冇頭髮嘅咧，見到呢啲梳就真係即係完全都啞晒啦唔知點用啦。好啦，跟住啦呢一個啦，
呢個係咩嘢咧？哦，環保袋啊，幾靚喎！呢種咁嘅 style 咧，幾有品味喎。即係呢種咧咁深色嘅呢啲咧有啲即係好似 Polo 啊、Burberry 嗰種咁嘅 feel 啊。好啦，咁跟住呢一盒啦，唔好啦，開埋呢盒先啦，開埋啲膠袋先。呢個係乜嘢嘢咧？呢個就係防傳染式洗衣式帽片啊！哦，我知啦，即係有時咧，你嗰啲咁嘅衫咧，洗衫嘅時候咧，有時有啲色可能佢甩少少，或者即係撈埋嚟洗咧，有時有啲可能會即係將啲色染咗第二度噶嘛。不過呢啲好少有嘅，自己會知嘅，因為你洗完邊隻會甩色嘅，咁啊，梗係分開嚟洗啦。咁但係呢隻咧，佢講咧就話咧，如果放呢啲嘢落去咧洗嘅話咧，就唔會咁樣撈埋嘅喎，咁樣啦。咁啊，唔知有冇用啦咁啊，呢個要試啦。呢個我都會試噶啦。好啦，跟住呢一個啦。都幾多嘢，又係食品喎。呢個啦，法式唔好意思啊，好口乾。法式黑松露牛肝醬湯牛肝菌湯係啦，即係應該係 cream 嗰啲嚟嘅。creamy 嘅應該係唔好意思啊，因為頭先講2個鐘頭書，所以咧好乾。好啦，跟住呢一箱啦咁呢一箱係乜嘢嘢咧？呢一箱上次買過㗎啦，咁咧就屋企人覺得好好食，咁樣咧就所以咧再買過啦，都係3隻松鼠嘅。咁啊好平，我睇下先，睇下個，因為咧平，即係佢兩樽咁樣買咧平得好緊要嘅，所以屋企人咧都驚啊，話會唔會唔好㗎咁樣。咁我睇下嗰個expiry date 先先。呢個就係2026年6月20號生產嘅，有效期咧到2027年2月嘅，咁即係都係新鮮㗎啦，係啦。咁呢一個咧一樣啦，係啦。咁啊唔使擔心啦，因為佢擔心咧就話會唔會咁平咧？2樽買咁平咧，因為拼多多啲嘢平到係冇人信嘅。咁佢就話咧會唔會係呢啲係有問題嘅咧？咁樣啦，會唔會係俾啲臨期嗰啲咧？咁樣咁係唔會嘅。佢呢個生產日期係2026年6月嘅，係啦。仲係6月20添啊，即係好後期㗎啦，挨近7月㗎啦，咁樣啦。咁但係嗰個有效期到2027年2月喎，係嘛？咁啊呢啲陣間係掉晒啦，咁等到2027啦，係咪先？係啦。好啦，今日咧就係咁啦咁啊都8箱都開開心心啦，咁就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各位網友大家好啊，又係我華樂坊主啊。咁樣咧今日咧就好熱啦熱得好緊要。咁樣咧就有2包貨，大包嘅。咁樣咧，大家都睇到個封面咧係有生果，今次係啦，而且唔止一個添，而且一種先，所以都好驚。因為上次嗰個火龍果事件咧，真係好驚啊！今次咧就睇下點樣先啦。嗱，我哋開咗呢個細嘅先。哦，真係開咗火龍果啦。咁我睇下點先啦。真係好驚，一天氣熱咧，好難怪，真係驚嘅。首先而家呢一個細包嘅咧就有3盒，係啦，3盒嘢。咁啊，最緊要就呢一盒先啦，呢盒就係火龍果，寫明㗎啦，已經呃唔到人㗎啦。好啦，咁啊開咯喎，哎呀真係好驚開俾大家睇呢度。其實火龍果都屬於熱帶嘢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佢係生嗰啲咁嘅，好似仙人掌嗰啲咁樣噶嘛，佢屬於熱帶嘅。OK，嗱呢度咧就係2.5公斤，呢度咧就有
6個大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暫時咧表面正宮睇落去咧，目測咧就應該未爛嘅，係啦。哎呀，呢個係啦，嗱冇事啦，不過好熱啊，連呢個嘢都熱啊，真係得人驚。小心啲檢查先。哎呀，真係唔得啦，3有一個唔得啦。哎呀，抹咗先，好污糟。好啦，4呢個都係又係爛咗，又係爛咗4。好啦，呢個就5，呢個冇問題。呢個6係啦，都冇問題，即係有1/3係爛嘅咁樣啦。咁可以 claim 到嘅，不過就有時都好煩，我覺得。係啦，咁啊一陣間影咗相先，影咗相兩個咁樣嘅爛到咁樣嘅，係啦，咁樣啦。好啦，咁啊，可能嗰呢度就都叫做好彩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我想開埋個第二個生果先。另外嗰2包我就唔睇住啦，睇埋呢一個先，因為呢度有生果。因為我見嗰個袋咧有啲水蒸氣啊，咁啊即係最驚啲生果咧就係漏，即係漏啲汁咧，咁啊有水分咁啊，就變咗有水蒸氣咯。所以我都係開咗呢啲先嚇，呢啲嘢一陣間先抌去回收。好啦，呢度一包先。好啦，2盒，呢都係好多，好少嘢啫喎。好啦，死啦！嗱呢盒咧係咩嘢咧？就係百香果。咁但係咧見個紙皮咧都濕濕立立咁樣，都驚噶啦。咁啊睇下點先咯喎。哎呀！好啦，睇個樣就好似唔係咁差，係啦。我攞個筲箕先嚇，係啦。咁樣咧就咁樣擠咧就安全啲啦，因為呢啲濕碎啊啲果。好啦，咁啊睇下點啦。嗱個樣就 O K 嘅，睇下逐批逐樣嚟攞啦嚇。好啦，22.5公斤。好啦，第一個完美，第二個都係完美，哇好大個，好大個。第3個完美，你睇佢完美到咧，直情巢都唔巢嘅。呢個就最滿意啦，可以咁講。第3個，但係呢個少少巢係啦，但係就唔係爛嘅，係即係你知啦，嗰啲呢啲咁嘅百香果係會巢皮噶嘛好啦，呢個第4個，第5個6，246，哇呢啲新鮮啦，7、8。又大又新鮮啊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，全部都係正常嘅。25，哇，裝都裝唔到。25、26，好27，總共27個，全部都係正常嘅。哇！呢個今次都係買得好滿意。哇！就嚟跌啦，唔得啦。哇！27個咁大粒啊！
同埋呢啲係超大嘅，我都未見過咁大嘅百香果。啊，唔係喺新加坡見過。啊，新加坡啲係好大嘅嚇。呢個就係啊，即係都冇咁大啊。新加坡啲都冇咁大。好啦，咁啊總共有27個，全部完美，10幾蚊就呢度買咗。啊，佢度話兩個2.5 kilo 啦，我覺得唔止咯，我覺得唔止2.5 kilo。好啦，咁啊生果度就搞掂啊，仲有一個咁嘅嘢喎。呢個嘢咧就係開百香果神器啊！即係嗰度咁樣整住咧，有支針唔知點樣咁樣整。我試過一次嘅，都 OK 嘅咁樣啦。然後跟住咧整咗之後咧，就可以有個筆嚟食啦咁樣啦。好啦，咁啊呢個就好啦，兩個生果嘅事件都完啦。好啦，咁睇下其他嘢啦嚇。呢個乜先？哦，呢個咧係串金嘅。咁啊，如果深水清嘅朋友咧，就應該知道咧係買俾龜龜嘅美食啦。係啦，呢罐係啦。咁啊，其實呢隻唔淨止龜龜嘅，如果你有養呢個嗰啲咁嘅倉鼠咧，或者係當然啦，龍吐珠呢啲咧，呢啲大型嘅魚咧，佢哋都食嘅嚇。呢隻咧，我喺有一次咧，我喺論壇嗰度，唔係喺嗰個評語度咧講咧，話因為佢呢度有兩隻嘅，另外一隻就膠樽裝嘅。咁啊，膠樽裝嗰個咧就大樽啲嘅，110 gram 嘅，呢個85 gram 嘅啫。咁但係咧，我就話啦，呢隻咧，即係如果除翻出嚟嘅話，呢隻係貴過嗰隻嘅。咁但係呢隻咧啲蝦係靚好多嘅，嗰啲就爛白白咁樣㗎，即係隻都唔完整嘅。呢啲咧隻都好完整啊，同埋好大隻咯。咁啊有個人唔信喺度窒我添啊，咁我就話我都你做乜啫？我又唔係代表呢間嘢嘅，我喺香港一個嘅消費者嚟嘅啫嘛，咁樣啦。係啊，嗱，如果大家又係有養呢啲或者需要買呢啲咧，就記得買鐵罐裝啦嚇。咁咧，今年咧可能天氣熱啦，食得都好啊！呢個盒幾得意啊！食得好多嘢。咁當然啦，其實佢哋兩隻大龜嚟嘅，12歲嘅應該有係啦。好啦，跟住呢包啦，咁呢包咧大家查少少就知啦，係呢個嘅紙巾嚟嘅。咁呢個就心相印嘅，咁咧佢就好似唔係咁大包喎。得80抽啫喎，咁咧就呢度有幾多個啊？呢度就有8包，呢度3、4係啦，有8包。咁但係呢度咧都係唔使10蚊嘅，係啦，咁所以都係抵嘅，係啦。你睇下呢啲香港買幾多錢？惠康嗰隻咧，佢自己牌子嗰隻咧，即係Medal 嗰隻咧，Medal 嗰隻咧，一陣味嘅，一陣怪味嘅，即係好似啲紙係唔乾淨咁樣嘅，係啊，所以我就以後都唔買嗰啲啦咁樣，反而呢啲買仲靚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啊，另外仲有一盒啦嚇，睇下呢盒乜鬼嘢咯喎。不過咧，我停㗎啦，生果我買埋買咗一個就未送到嘅，咁咧應該聽日送到。之後我諗我要收手啦，因為天氣太熱啦，啲生果咧就爛嘅咋，係啦。咁啊，同埋今年咧，因為我最中意就係食西瓜啊嘛，咁今年啲西瓜咧都好平啊。我琴日喺百佳買咗個8424，非常之甜，係啦。咁跟住咧，琴日之前嘅先幾多日啦？係啦，即係隔多1-2日，隔前1-2日到啦。即係佢星期5變價咁嘛，即係變嗰個定價咁嘛。咁啊星期5嗰陣咧就買咗個又係8424，咁啊非常之好食啦。咁跟住咧我就諗住啦，呢個即係成個批次啊都係好噶啦咁樣啦。咁於是乎嗱，臨啊乘追擊咯嚇。咁啊星期1就再去買過啦。咁樣咧唔係星期6啊。唔知星期6、星期日啊，是但啦咁樣，咁啊買一個亦都係好好嘅，咁啊，好啦，嗱呢一個咧就係買啲咩嘢咧？嗱呢個咧就係嗰啲鹹脆，
係啦，鹹脆花生啊，廣州錦江樓啊出名嘅。嗱，點解我要買花生咧？嗱，呢個咧我就唔係即係唔係食花生啦，即係唔係我嚟即係喺度得閒咧就喺度食花生噶啦，我就唔係嘅。呢個有作用嘅，我去買嚟做咩嘢嘅咧？就係食粥同埋煮餸嘅。譬如你煮宮保雞丁嗰啲咁樣啦，咁啊要沙花生啦咁樣啦。咁啊食粥咧就呢個不可或缺嘅啦咁樣。嗱，呢一隻牌子咧。嗱，我而家買咧就係10蚊人民幣嚇，人民幣咁啊，即係都係即係等於11個7啦，當12蚊啦咁樣啦，有5包。我之前喺東涌唔好講邊個村啦嚇，有一個嘅雜貨鋪，咁咧就係買咧，已經係好多年前噶啦，已經我諗成4-5年前到噶啦。咁咧就一包6個半港幣一包，一樣樣嘅，同牌子同 size 嘅。係啦，係啦，咁而家只係需要2蚊人民幣啫，即係2個幾一包，即係1/3嘅價錢，係啦，一樣嘅嘢，一樣嘅貨品，因為佢都係咁，我唔知佢邊度攞啦，但係都係即係都係同一間廠，同一個咩啊，同一個包裝，係啦。好啦，咁睇下仲有冇嘢先啊？仲有一個嘢，咁啊，最後呢一個啦。哦，呢個咧就係咩嘢咧？嗱，呢個就係快充線啊！我咧好衰嘅，呢啲線咧即係有時叉住咗，即係插住電話咁又整住，我成日都整甩嘅，即係整爛呢啲嘅。咁呢個就係關我嘅事，就唔係關啲條電線事嘅。咁咧，所以我成日都要買咯。不過呢一隻咧真係唔錯嘅。如果大家想買咧，都即係見到呢一種咧，呢一隻咁樣嘅嘢咧，佢係寫到明嘅240瓦嘅。係啦，咁啊呢隻咧就首先佢就叉得好快啦，第二就係佢唔熱嘅，即係線啊同埋個頭都唔熱嘅，咁啊安全咯，係啊，咁呢隻所以變咗咧，我上次嗰啲爛咗咧，我都係繼續買呢一隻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嗱咁今日咧就加埋前面嗰啲咧，即係屋企人買嗰啲就啱啱好有好似係14件啊，明唔明啦？咁希望大家睇得開心啦嚇，咁樣啦，咁麻煩大家咧記得咧就讚好留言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啦。咁樣啦，哎呀呢度仲有一個都係唔係好得添啊，咁樣啦，係啦，咁咧就麻煩大家啦，最緊要訂閱啊，咁樣啦，支持下咧，因為我而家好需要訂閱數啊，咁啊，好啦，咁多謝大家啊，睇下呢個得唔得先，係啦，好啦，咁啊跟住要維權啦，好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